天到啦，今個夏天我決定要俾多啲顏色自己。大家好，飲杯養生水先。紅棗、杞子、桂圓、雪梨，特別着咗背心，因為咧我發現，我隻手咧好似相對地瘦翻少少喎，自己狀態好似好少少啦。仲有啲咩未收咧？個肚未收，頭髮都未收嘅，見唔見到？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喺生 BB 之前，我喺屋企用勞工鉸剪，係咁剪嘅。依家上半截睇好似個頭髮最凌亂，有啲毛躁。等我執一執，扮靚少少出街先。我見到啲 comment 寫話我啲頭髮好柔順咧，因為我啲頭髮咧其實我係好軟同埋好幼嘅髮質嚟嘅，電過啦、染過啦、漂過咧，跟住之後我啲頭髮咧就會好打棘同埋好毛躁嘅。你睇下呢一支扯初，佢嘅質地咧好輕盈嘅，好啱而家呢啲季節嘅。平時搽完上頭之後咧，我手咧唔會好黐笠笠嘅。佢呢一個咧係有一陣無花果嘅調香，哇，聞起嚟真係好舒服。佢係會好快令到你啲頭髮好滑，用完之後咧好柔順、好絲滑、好有光澤。戴埋條頸鏈我就出發啦！我送咗扎花俾自己啊，因為咧做咗媽媽之後咧，成日都會覺得咧着住嗰啲睡衣咧湊 BB 就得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都要好好愛錫自己，令到自己多啲顏色，咁先至會開心。跌咗嘢啊！